燒出咩樣出嚟咧？係咪？即使係就算係呢啲都好，都冇問題㗎。行翻去酒店啊，咁大概10零分鐘到就到㗎啦，都幾好行嘅啫，其實。都係凍嘅。我哋嘅嘢飲嚟咗啦，凍啊，其實係熱好飲㗎。係熱好飲。但係呢啲天氣我真係冇咁嘅勇氣，冇咁嘅勇氣啊！咁就寫晒落去啦。寫完之後你飲翻。再攞啲包飲翻佢。又嚟到7點啊！哇，個天咁鬼光㗎喎，真係諗唔到喎。不過我哋又出去揾嘢食啦。我哋去嗰條街叫咩名唔記得咗，即係嗰個黃亞華嗰條街咧，燒雞翼嗰條街咧，就係嗰度咯。不過坐天鐵去就得㗎啦。即係就話試下行呢個方向，去唔去得到天鐵站？咁啊行下啦，因為天鐵站咧就喺呢個方向行出去嘅，應該冇問題吧？繼續行，天都未黑哇！不過真係坐天鐵同行路差唔多，咁啊差唔多係咁啊，基本上嘅。我哋去嗰個叫亞羅街啊，而家終於記得個名啦，黃亞華燒雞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好多嘢食嘅，唔係淨係食燒雞翼嘅。然後咧，我哋翻酒店嘅路上，咁啊等等啦，有個小哥，印度小哥就問我哋嗰個地方喺邊度去。因為我哋咧當時係拎住一袋嘢嘅，睇上去咧好似一個本地人咁嘅咯。當地人餐廳喎，不過今日中午先食過，行下先啦。我哋食下啲亞洲菜啦，不如。跟住前邊兩個韓國妹妹，佢都未驚，我哋唔會驚嘅。不過就從呢度開始啊，前面已經見到有好多燈啊，着住㗎啦，就喺呢度。咁啊，街頭小食之類啦，咁啊主力係食燒雞翼㗎咯。哦，嗱，對面有一個，呢個係飲酒嘅，呢邊就當地人嘅餐廳。終於嚟到呢度好繁忙啊！空氣裏邊嗰啲香料嘅味道啊，前邊就係小食街啦。咁我咧比較建議大家，強烈建議大家打車過嚟。我哋今日咧諗住食得咁多行下啦，千祈唔好諗住有咁嘅諗法，因為呢條路咧唔係廣州啊，唔係香港啊，你唔識嘅。好多人排隊喺度按腳咯，係啊，小食街就喺右邊啦，就喺呢度啦，真係誇張。今日係星期一嚟嘅喎。食榴蓮嘅又有啦，燒烤嘅又有啦，有賣水果冰㗎啦，喺度溝緊啦，或者榴蓮啦。星期一都咁熱鬧啊！我哋慢慢行下先，未必一定係黃亞華嗰間黃亞華咧，只不過係亞羅街嘅個別稱嚟嘅啫，就未必一定係嗰間，而且嗰間咧最出名嘅確實係佢。咁但係咧，有時候做生意就肯定係繁忙起身，有時候顧及唔到咁多咯。竹腳48，係喎。黑刺80，我見到。椰子啦，嗱開好咗啲椰子係支支嘅，咁你咧就唔使啊捧住個椰子，5蚊啊買咗之後就咁坐住喺度食咯。好似上次我哋都係食呢個粗茶食館，幾開心。好食啊！呢一行㗎啦，全部都係有外國人啦，有華人啦，全部坐滿。粗茶食館啦，沙爹燒雞翼都得，佢會行到街尾再作決定嘅。哦，仲有隻馬騮精添，冰凍汽水5蚊。嚟！好似係啊，用筷子食嘅呢啲。哇！炸魚咁大條。不下級啊，根本揀唔到落手啊，多到呢度係食沙爹嘅，咁啊半戶外咯嚇，再賣下啲手工藝品，souvenir，呢個係榴蓮乾啊，南洋特產，哇！裏邊好多人啊。呢度有個仲要冇咗啦，已經執咗笠啦。哇！呢度開始多人，坐晒出路邊。
會聽到啲講華語啦，普通話，因為佢哋未必係講普通話，未必係內地人嚟㗎。咁啊，極少量有廣東話，咁樣坐住喺路邊食咯。啲洋人就揸住一路行一路食咯。反而對呢啲感興趣喎，佢哋覺得好神奇嘅。枇杷啊，細嘅枇杷果啊，35蚊1 kg 啊！我幫佢輕稱，佢哋啲切開擺埋水果就咁樣嘅咯，5蚊一杯。啱到咁火爆，點解呢度一個客人都冇嘅？係一個都冇喎。隔離呢啲咁咧，即係就算唔係全部滿晒啊，都7、8成啦嚇。雞翼全部擺晒喺度烤。我哋應該會食雞翼。我呢度仲有越南菜添。越南菜就唔算多人嘅，最出名，又或者咁講啊，最先出名嘅呢一間就黃亞華小食店啦，咁就喺路尾嘅，係啊，反而冇先頭嗰幾間火爆，或者喺前邊咧，佢睇下先，食唔食佢一回事，啊睇咗再講。我喺呢度啦，冇先頭嗰啲鋪咁光猛喎，佢呢度係食雞翼嘅，主力食嘅，冇先頭嗰啲咁光猛添喎，反而。全部坐滿，未至於8、9成啦，都有啲吉位剩嘅，就係佢啦嘛。依家就黑麻麻咁啦嗬。燒羊啊，係啊係啊，燒全羊啊。咩問題啊？所講啊，即係行完一圈啦，呢度咧就真係唔係好夠光猛，冇以前咁火爆。我哋去翻前邊，其實光猛啲就得㗎啦，冇嘢㗎。都係差唔多嘅，燒雞翼會燒出咩樣出嚟咧？係咪？即使係就算係呢啲都好，都冇問題㗎。另外咧，大家要記住啊，今日係一個星期一嚟㗎，咪一樣係咁多遊客。按道理咧，應該星期一係最冷清嘅一日嘅啫，還可以啊嚇，幾熱鬧嘅。咁大家如果係想要熱鬧啲唔得，我咁少人食得唔開心嘅，咁你揀星期6日嚟嚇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怕人多咩？咁啊〜到時你就揀翻星期一嚟就得㗎啦，唔好揀啲冇人坐嘅鋪頭咪得咯，係嘛？揀翻呢幾檔就係啦。讀餐牌啦，明記燒魚呢度最出名係燒魚，蟹我哋應該唔食㗎啦。燒魚睇老婆心情，飲嘢都唔貴喎，4蚊嗰個沙士。小麥草應該唔係啤酒嘅意思嚟嘅，嗱龍眼水都係4蚊啫喎，薏米水4蚊，呢啲我會有。肉骨茶好啊，我想食肉骨茶，雞翼肉骨茶應該係咁啦嚇。魚最少2條，呢啲唔啱我哋啊。魚就攞嚟燒就真係好似浪費啲啊！咁靚嘅魚，奶油蝦。佢哋唔寫時價嘅，佢係直接寫幾錢。椒鹽瀨尿蝦，但係幅圖係魷魚嚟嘅咧。魔鬼魚條肉。蟹又寫翻市價咯。咪唔蟹㗎啦，我哋炒魷魚、炸魷魚唔食，魷魚尿酸高，哇！好多都食唔到啊。有呢啲飲品啊。係啊，飲品抵飲啊，平啊。同埋霎花搭呢個係血堪，同埋煎蘿蔔糕有趣喎。炒粿條嗱12蚊嚇，12蚊，又或者蠔煎20蚊。再嚟燒沙爹羊牛都有啊。後邊就蠔烙咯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菜啊15蚊，正常啦。同埋呢啲炒牛河啊、老鼠粉有趣啊，呢啲全部係可以。係咪大豆芽？唔同我哋嘅炒芽菜啱炒好。送上嚟嘅甜品啊，呢個 ABC 又係7蚊啊！呢度啲嘢唔貴喎，我哋係飲羅漢水、羅漢果水。好過沙巴嗰個㗎。好唔好過啊？
嗰個貴啊，沙巴嗰個，我哋喺沙巴最唔好嘅一餐，亦都係最貴嘅一餐，就喺嗰個島上邊。哇，好食啊！梗係好過沙巴好多。沙巴嗰個島嗰度唔得，貴。呢個芽菜有趣喎，咁短嘅喎，好似肥仔咁嘅喎。嗰啲芽菜嘅青味仲喺度嘅喎，佢啱啱炒好嘅。啲芽菜嘅青味咧，呢個就難以接受啦。但我係 OK，脆卜卜。好食啊！要呀，嗱俾阿爸調。又凍又熱又鹹又甜，唔緊要啊！呢個係粟米啊，粟米，中間係冰，呢度有啲花生、涼粉，呢度有啲紅腰豆，嗰啲糖就係似我哋琴日，唔係琴日啦，嗰日喺係啊椰糖啊，我而家食得到啊！喺嗰個撈水果就係呢個糖啊！呢度翻嚟4蚊。哇！係啊，椰糖啊！沙巴就5蚊。圍燒雞翼啊嚇！沙巴食到吉隆坡。係啦，呢個唔使咁斯文嘅，呢個冇得斯文嘅燒個雞翼。個表皮咧係脆嘅，似咩啊？似薄嗰啲乳鴿咁嘅感覺啊！佢吊乾咗水嘅，係咪啊？裏邊又唔係啊，熟到死死實實嘅喎。哇，好有趣啊！呢個。你想食呢個？中意食芽菜啊！呢個嘢。哇！點少少辣汁，我哋嗰啲咧擺咗好耐好乾嗰種雞翼，並唔係咁。翻去就冇得食啊！一個菜幾多年前啦？啱啱拍拖嗰陣食過。係嗰時。當時仲未管制嘅魔鬼魚。應未啦，如果依家就管制㗎啦。唔俾啊！喺國內啊。咁咧馬來西亞梗係冇問題啊。哇！咁嘅話絲絲喎啲肉。絲肉咁有趣。我哋揀咗最細嗰條係咪？唔係40嘅。哦，即係細一檔，最細上一檔。哇，咁樣嘅喎。唔點醬汁啊？試下啦。呢個醬試下。佢咧都係外邊係脆嘅，炭烤嘅。裏邊唔算好乾嘅，因為佢用嗰啲咧好急嘅火去烤好佢啊，所以咧裏邊仲未乾。同埋可以唔使點汁，啲肉都係鮮，唔係啊好霉啊，又或者冇質感咬落一啖肉嗰種咯。仲有咧，佢係冇骨嘅，有好細嚿，即係意思嗰種嘅，有個皮咁樣攆開佢咁就得㗎。呢個唔使要，嗱攞條。佢呢條好食啲啊豬。係嘛？哦。阿媽教個女食魚嘅而家。呢條腩啊嘛，呢條滑啲啊個腩，而家攞過嚟一上角。我等緊呢個，點啲辣醬，哇真係好辣喎個醬，好野味啊個醬，唔係嗰種話辣到咬咗隻指天椒嗰種感覺嘅，慢慢嚟嘅，唔會話一食咗落去後邊突然間嚟嗰種感覺。好食喎！魚皮又好食。翻去又冇得食。翻去冇得食嘅呢個，唔俾食嘅嚇。係啊，我哋第一次食咁魔鬼魚覺得好難食，今次好好。魔鬼魚可能真係要咁樣燒先好食。我哋上次係蒸嘅，食出嚟即係5滋6味咧。嗰時覺得好硬。係啊，同埋好貴。得啦，梗係貴啊，好貴。酸酸地嗰個辣醬。呢個全名叫咩話喺呢度？廣府鴛鴦麵係嘛？有少少似香煎兩面黃，但係嗰啲麵佢係伊麵攞嚟炸過嘅伊麵，擺喺度打個芡。咁嘅喎，佢呢隻叫廣府麵係咁嘅，梗係食下佢係點樣啊，大佬！我哋翻去都冇呢個菜嘅。
唔難食咯個芡，個芡都幾好打得。上邊呢度咧，呢啲咧就炸過嘅伊麵，下邊呢啲咧就煮到腍咗嘅伊麵，有少少蔬菜，海鮮，有雞蛋個芡。又唔算完全係煎兩面黃，不過其實咧總結落嚟咧，最好食係呢個反而，但一定落手咯。其他嗰啲唔係唔好，嗰啲係真真正正嘅燒雞翼。點解講真真正正咧？睇住個老仔燒嘅師傅喺後邊燒。真係燒雞翼喺度。佢呢種嘅味道啊，更加之接近我哋廣東味啊。係不過呢個燒雞翼咧，佢又冇落蜜糖嘅。我哋廣府嗰啲廣州咧就會落蜜糖。係啊，係嗰啲燒臘店嗰啲味。喺菲律賓市場嗰啲咧，菲律賓人做嗰啲咧係。好，呢個好，真係好。阿老闆又識講廣東話，仲要係好熟練嗰種。係啦，嗰度仲可以睇到燒雞翼。咁啊，哎呀，睇下都開心啦。咁亦都有洋人啊，有東亞面孔啊，又有當地人，就食得過㗎。我中意呢度咧，就係夠光猛啊！無論係為咗我自己拍攝又好啦，亦都係你啲食物咧睇得清楚啊嘛。尾埋單係104蚊，非常高性價比，好高。嗰啲飲品又唔貴，佢唔會喺飲品度賺翻你夠本 ，no 啊！個魚啊係，即係就算佢唔係話係好貴價嘅食物都好咧，都好好食咯。我哋去食榴蓮，係啦，就喺街尾嗰度，喺呢度行過去。仲有而家咧已經係8點半啦。條街咧比先頭更為火爆。其實呢條街咧唔係話好長好長嘅咋，而且咧個餐廳咧淨係得一邊嘅啫，另外一邊咧就係賣下水果啊呢啲嘅。我講如果廣州有一條咁嘅街，即係全國都無敵啦吧？我唔敢講亞洲嚇，我唔敢講東亞，至少全國啊，但係好明顯係冇嘅。你起碼可以吸引到啲外國人嚟啊，欣賞下當地美食啦。佢哋好中意咁樣坐住喺度噶嘛，我覺得佢哋我都中意。仲有大家會唔會話好熱啊？咁嗱，而家咧就差唔多農曆新年啦嚇，坐喺度咧冇話好似喺廣州嗰種咧一路食一路抹汗嗰種感覺嘅。食完燒雞翼，咪食個榴蓮啦，又得㗎。貓山王，哇！東北菜添，東北燒烤啊，20幾蚊，啲核都唔算大啊。呢個老闆都識講廣府普通話嘅。一公斤45塊，45塊，65。嗰個係65蚊咯，收緊貓山王，咁又可以喎價錢。有沙爹喎，我今次嚟馬來西亞食唔到靚沙爹，真係冇上次咁好。咁啊，留翻少少遺憾都冇問題嘅嚇，唔係一次過要完成佢。其實再要嚟嘅，到個天氣又轉凍又可以嚟嘅啫。而且咧，今日先至係喺吉隆坡第一晚。蔗汁魷魚，佢啲飲嘢咧又唔貴嘅，5蚊6蚊。呢間都好火爆喎，同埋咧佢哋管理得好啊，即係唔會話有啲車走入嚟啊。行咗咁耐，見到一部電單車入咗嚟嘅，一部咁大把，我相信佢係有佢原因先批准佢入嚟嘅。咁啊好啊，咁喺度行啊，又要就住後邊嗰啲車，唔掂㗎嘛。哦，呢個食得津津有味喎。呢個係70蚊黑翅。食緊嗰個係好細核嘅，揀咗呢隻156蚊。嗱呢邊咧係開咗出嚟，望一眼先俾錢嘅，就唔係話俾咗錢先開嘅嚇。食到飽晒咁啊真係，係啊，食一兩日。係啊，唔使帶。一定要食晒，唔帶翻去酒店嘅，食得晒。
大啊！食得晒。依家唔俾帶去到。佢整污糟人哋啲味唔得噶嘛，係啦。開始啊！嗰日喺沙巴就一稱係200幾蚊，嚇鬼死嘅。呢個咧就156蚊嚇。仲要唔係好大個㗎咋，我哋係啊整呢個，仲反而好似感覺冇呢個。感覺呢只仲大隻啲添，咬啖先啦。有金皮咁嘅嘢。嗯，今年最好，係啊，唔係而家講緊24啊，計埋24年啊，最好。哇！好甜喎！個胃又細啦，又夠甜啦，又唔係淨係得個甜啦，夠 creamy 啦。我放喺度。我睇到攞到啦。嚟呢度係炒嘅，同埋夠水分嘅裏邊都繼續，唔好俾佢甜。呢嚿大，係啊，飽啊！餐咧一切都好，好在冇叫太多主食。係啊。你一食完咧，成個人好飽好辛苦。仲諗住留住嚟食個榴蓮㗎嘛。喺沙巴反而食唔到好嘅，完全都冇。先頭晏晝個老細講得啱啊，沙巴冇靚榴蓮。佢話沙巴唔產榴蓮㗎喎。係啊。佢嗰啲沙巴本地榴蓮好鬼難食。嗯，我哋食過嗰個20蚊，哇！真係嘥氣，3嚿喎，仲係得，唉，笑死人。嗰個哇，嗰個真係嗰啲食過好怪嘅嗰隻榴蓮。係啊，食過最差唔但係你可以試下嘅。不過咧，嗰個又輸晒都係20蚊啫，所以我先至話買，如果唔係都唔好。跟住又未食過，呢個好，唔算太苦。啱先問個老細啊，佢話咧貓山王依家咧有少苦，不過我哋唔中意太苦嘅，所以而且又未食過呢個咧，黑刺咧，今次試下。我哋又唔識㗎嚇，講清楚先。感覺好似同貓山王冇乜分別，點解有嘅冇嘅啫？開玩笑咩？就好似問你桂味、荔枝同嗰個叫做糯米糍有咩分別咁啦？諗極諗唔到。生意好啊，呢樣生意好，老闆都好老實嚇，老實好好食，冇花假。我哋又慢慢行翻去酒店啦，咁大概10零分鐘到就到㗎啦，都幾好行嘅啫，其實。只要唔好行錯路就得㗎，行翻去嗰個閃閃下上邊就係。夠旺喎！佢呢度真係。有馬來西亞版麻辣燙，有龍蝦添，龍蝦大龍蝦，哇，60至70，係一隻唔係1 kg，哇，好想食啊！食都影下先啊，真係要。係啊，又有生蠔，又有蟹，嗰啲蟹都幾大隻嘅。啲士粟米杯應該係一杯咁樣，係啊，18蚊。邊度有啊？番禺？唔係番禺啊，肯德基個粟米就。哦。陸陸續續仲有人嚟，諗住咁夜應該冇乜人啦。咁解嘅，因為點解東南亞咁多夜市咧？其實咧都好簡單原因係朝頭早熱鬼啦，邊鬼過嚟嘅但係到夜晚咧入夜涼爽咗啦，咁先至有精神食嘢噶嘛。呢個就大家嚟自南方應該都唔需要解釋啦越夜越旺啊啲生意。正宗喎，好正宗喎，咁樣喎，我睇過電影裏邊係咁整嘅，仲要整啲香料落去嘅。哇，芝士啊呢啲，羊奶芝士啊咁白嘅，佢會唔會最尾撒啲鹽落去咧？仲有紅蘿蔔添。就係咁啦，哇！仲有辣添，哇！再撒啲辣嘅落去，不得了啊！今晚再抹翻乾淨隻手，好靚。都係呢啲鐵板魷魚，我哋睇上去覺得舒服啲啊！起碼燒過啊！我糯米飯而家買係嘛？買一份翻去擺喺雪櫃咯。你幾時想食咪食咯，好唔好？
你自己揀啦，機會過嚟試下，真係好值得一試。趁住機票平啊，過嚟行下啦嚇，幾開心啊食得。翻屋企啦，超級大塞車。呢度咧仲有地鐵站嘅，就係武吉緬德。嗱，就係呢個地方啊，影相嘅，就係嗰個位啊。對面影過嚟，好好睇咯。係啊，小紅書打卡咯。我都發過。打卡位啊，應該係嗰度嚟嘅。你要抱住佢嗱，抱住呢條柱啊，咁咪就係呢個商場咯。聽日可以嚟一個。我哋唔係嚟呢間，但係我哋嚟過伊勢丹嚇。哇！喺我哋翻去酒店條路上邊咧，都咁熱鬧嘅。哇！仲熱鬧過先頭，未至於。呢間好似之前，而家變咗星巴克啦。之前好似係飲酒嘅。因為我講緊係佢9年前嘅事啊！一路行啊，有人啊賣下啲心頭好啦，賣下啲小朋友啦。咁同埋前邊嗰間麥當勞好似我哋去過，都係講緊9年前啦。呢度係食咩啊？呢度係食哇！佢哋嗰啲菜啊！哇！梗係冇理由飲茶啦，係嘛？嗰度仲要叫號添，沙巴係啦，喺度切緊嗰度。哦，我知係咩。卡巴唔係沙巴嚇，講錯字。係嗰啲咩啊？沙威瑪。沙威瑪。食啦依家。唔知啊。北平一間咯。係啊，小北路有啦。仲有打包嗰個位，排隊就呢邊都有華人面孔嘅。大多數都係當地人啦，可能天鐵咁早收。上次嚟好似都係咁樣，好早收工。我就沿住天鐵咁樣一路行翻去咯。先頭我哋嚟咧係經過一個好長嘅行人走廊嘅，但係而家就揾唔翻，都唔緊要，跟住天鐵行都得嘅啫。就係呢度，一路行都係咁熱鬧嘅，先頭都經過嘅。喺度唱歌連聽到海闊天空都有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即係黃家駒嗰首歌，仲有車行嘅，唔好理佢啦，唔識啊！呢度又有一間分店啊，又係咁多人嘅喎，應該好好食啊！我估，哇，咁樣切落嚟，跟住攞啲餅咁捲住佢食咯，即係呢檔好唔好食我唔知啊，但係好食嘅，樣都係要排隊嘅，早晨。又嚟到全新嘅一日啦！咁係我哋喺吉隆坡嘅第2日。今日咧，我哋會去唐人街，又或者叫嗰個字應該叫茨廠街，冇錯啊嚇。咁同埋我哋打算係坐巴士去，因為其實咧總用時都唔需要好長嘅啫，大概係30分鐘左右。同埋今日覺得熱咗好多啦，同琴日比，琴日係涼爽嘅。今日而家就背脊曬雨，係有啲熱咯。你去呢度坐巴士，呢個。哇，咁長啊個字 KL99呢度坐巴士，咁一路坐到去坐5個站，嚟到呢度落車 KL117呢度落車，咁再行12分鐘。老實講，坐巴士並唔係一個好明智嘅方案嚟嘅，因為打車10分鐘就到。不過都行下啦，係啊，樣樣行下睇下。佢哋呢度好中意開電單車，有摩托車。另外，琴日喺度見到，大概都係呢個位置嘅前邊，見到一部歐拉，但係就唔係我哋開嗰個型號啦。所以當時咧，歐拉咧係真係諗住研發一部車出嚟出口㗎。佢有某啲規定咧，即係話有長期開住嘅燈啊、頭燈啊，都係為咗出口嘅。咁喺呢度見到電車唔多，但係我見過3部咯，喺馬來西亞。歐拉咯，其中一部。果然啊，大城市啊，好繁忙，好繁忙。不過咧，嗱有件事情係咁嘅，之前咪講過話，電車多咧，啲空氣又冇咁污濁嘅。呢邊都唔算污濁，不過咧有摩打嘅車冇辦法啦，真係喺條路度係會嘈啲㗎。因為我哋國內咧電車多啊嚇，平啊嘛。
又邊樣平就用邊樣噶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條路咧係冇呢邊嘈得咁交關嘅。我哋係繼續往前行啦。對面咧香格里拉，上邊咧仲有天鐵添，都好多酒店喎。呢度又有酒店啦，又有便利店啦。睇到啦，303、300，我哋要 KL 99，咁喺度揾翻個99出嚟應該得吧？70、69係啦，要揾翻個 KL 99出嚟咯。佢呢度係咁樣排嘅，91。呢個係地鐵嚟㗎？唔係，嗱，我哋呢個99啊，我哋應該喺呢度吧？我估㗎咋，係啊。有兩條軌啊，大佬，呢條巴士啫。嗱，佢呢度寫住嘅，佢呢個係 KL 99呢個 Central Park。咧軟件咧就寫11分鐘之後，咁啊等11分鐘，如果都係冇啦，我哋打車去，打車係10分鐘。好啦，打晒聲先喺度收台。原來咧喺呢度咧坐巴士咧係唔收現金嘅。PJ 對馬來人不收費，外國人需要 download 呢個 app， 跟住咧。亦都有可能被趕下車，真係唔知點樣。等咗半個鐘頭，呢個仲話又唔等啦嚇，費事俾人趕落車。我哋去坐天鐵咧，就喺呢度有車。呢個叫 Nana 站啊，好好記啊！喺曼谷都有條咁嘅路咯，有個咁嘅站。終於睇到啦，我哋去第3呢個站啊嚇！咁長睇把我讀出嚟都冇人信我識讀啦。咁啊，琴日係呢個站都好旺嘅，我哋琴日經過，哦，有車嚟啦。其實平時咧，我哋拍片啊，成日去講得啲事情講得好細緻咧，係真係冇問題嘅。你對住呢幅圖，你叫我認，我係邊個站我都未睇得到啊！啊嗱，終於睇到啊呢個站咯，係咪？紅色啊嘛，靠邏輯去推斷嘅啫。認得到幾個站啊？一個都認唔到。有排揾先得，咁我哋平時咧拍片咧都係即係好囉嗦、好沉氣，有時我哋覺得都好容易記嘅地方啦。點解要講嘅咧？係要講噶，你睇下咁大幅圖，廣州其實都不遑多讓嘅啫嘛。係啦，佢呢度，佢都係叫幾號線嘅啦。啊，都係有分幾號線、幾號線。只不過佢咧5號線嘅咧就係 LRT 6號線就 ERL 啊，就我哋琴日坐嗰個咯。有啲就叫 LRT， 有啲即係佢個軌唔同就嗰個就唔同。我哋就全部都係一種嘢，就冇話有單軌、雙軌啊、天鐵啊咁樣。即係佢就再分咩嘢，我哋就1、2、3、4、5、6咁樣。所以平時如果我哋講得氹氣咧，係真係冇問題嘅。你嚟到廣州，如果你一個馬來西亞華人，可能你會識睇啲字，但係你第一你唔識睇簡體字。8號線，你要慢慢諗。8號線嚟到呢個，你又記唔到啲名。如果唔講得清清楚楚咧，各位觀眾係理解唔到。尤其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會啊，睇片咧，有人係會跳住嚟睇嘅。咁我哋跳過咗最重要嗰部分，譬如話好似先頭咁，我話本地人先至可以用預付卡嘅啫，唔俾用現金嘅。如果你跳過咗咧，咁啊玩完啦，係咪？到時你去坐巴士啊10號車去海珠區等，上到車等咗10分鐘，司機同你講普通話唔係，即係我舉個例子啫，係咪？所以你要出嚟玩咧，睇我片咧係囉嗦沉氣，但係冇辦法，咁樣先至最詳細。而唔係淨係講咗2句咁樣拍電影咧，嗰個叫小紅書。嗰個叫小紅書。因為遊客咧，你係要睇文字啊，你冇辦法 download 個 app 咧，慢慢撳㗎。香港都未敢保證一定得啦。但係睇文字就唔同啦。跟住識讀啊，串出嚟嘅嗰啲字，逐個字算 Nana 咁咪咁串咯，邊又咁讀 KLCC 咁咯，係咪？我哋住嗰個地方叫咩站？我哋住嗰個叫做呢個。我哋行咗個站。呢個係啊。行咗個站過嚟呢度。係啊。佢哋嗱呢一種就叫站內換乘。哦，呢個就要出站啦。係啊，呢啲有個人嘅就出站啊。重新買個飛嘅。係啊，就要出站，因為佢呢種同呢種唔同線嚟嘅。
呢種就差唔多地鐵咁咯。書院話同陳家祠嗰幾隻字係一模一樣嘅喎，個寫法。呢度係陳氏書院。哦，畫面震撼啊！呢度係咁古典嘅中國嗰啲寺廟，後邊就係嗰新起嘅大樓咯。去睇下啦，應該得嘅。寺廟係開放噶嘛，係咪？原來要額外收費嘅，5蚊一位。有啲靚女喺度影相噶喎，超級晒，我哋都嚟晏咗啦。咩人民大會堂啊？因為呢度會有人民大會堂嘅。呢個係人哋當地嘅人民，我有睇人哋停車。同我哋差唔多。差唔多，係都唔平。不過呢啲係短拍嘅，短拍。5蚊半個鐘，即係30蚊一日。10蚊一日，但係佢封頂啊比較係30蚊一日，30分鐘就5蚊。嚟感受下人哋當地人嘅生活啊，釣魚河生活啊，睇啲車係用咩款啊咁樣。我發現咧好少美國車嘅，唔知大家留唔留意到啦？第一個日本車啦，當地嘅牌子啦，係呢兩款多。中國車都少嚇，美國車都少。咁咯，睇下呢啲幾舊。不過再往前行咧，就係茨廠街啦。咁啊，我哋慢慢行過去，到咗有個靚酒店喎嚇，歡朋希爾頓啊！如果一個人嘅話，住呢個都好啊，或者兩個人啦嚇，下次有機會同老婆淨係兩個人嚟住呢個歡朋希爾頓，唔使行咁遠。我見得越嚟越多華人面孔，咁就知道，咦，差唔多到。係啊，華人去到每一個地方咧，都要揾個唐人街行下。隔離呢度又有早餐店啦，畫到咁靚喎。宮廷酥牛肉餅，廣州都有，不過佢哋係清真嘅，啲牛肉應該好食啲。呢個係8點做到5點鐘食早餐嘅，都多人嘅喎，多人嘅喎。又睇到騎樓啦，咁啊同喺檳城嗰啲差唔多樣嘅，佢就唔會係好闊嘅騎樓嘅，唔似係翻到廣州有啲騎樓好闊嘅，闊到都唔似騎樓嘅。呢度係賣鳳梨酥，應該係喺度燒嘅餅嚟嘅。唔係，係燒臘飯、燒髀飯10蚊，燒雞飯10蚊，叉燒12，咁啊唔貴喎，12蚊。哦，碧華樓好出名喎呢個，係啊，碧華樓好出名嘅，呢個勁啊，九龍冰室添，呢度都有，不過係咪同一個老闆就不知道了。流沙包要13蚊，豬腸粉13蚊，港式茶餐廳咯。芝士焗飯，農曆新年全年無憂，又可以用 Visa， 又可以用微信、Alipay、銀聯全部都用得到嘅。Visa 就係一個你當係支付寶咁樣，差唔多。係，唔係馬來西亞係全球嘅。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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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冇嗰啲飯嘅喎，叉燒飯啊，都可以啊。啲咯，係啊係啊。瓦煲豬腸粉。好好好好好。我要一個呢啲咯。嗯。入去先睇啊！入去先啦，係。哇，都多人喎。哇，呢個好啊！瓦煲嘅瓦煲炒豬腸粉。呢個係其中一間上嚟。係，呢個係打卡其中一間嚟嘅。葡撻啦，瓦煲豬腸粉啦，呢個都想食。咁我仲有呢個係想食嘅，呢個瓦煲海南茶或咖啡，咁應該要咖啡吧？生熟蛋燒麵包，呢個又可以嘅，104嚇，或者咖央又得。叉燒呢啲就不必啦嚇，唔係人哋唔好啊，番禺多到都你唔信啦，再唔係去順德都得，燉湯也是了啊，就係呢個要再諗清楚，巨無霸凍。加淡奶和糖，又或者呢啲啦，呢個葡撻又有葡撻不必啦吧？一個。都係凍嘅。我哋嘅嘢飲嚟咗啦，凍啊！其實係熱好飲㗎。熱好飲。但係呢啲天氣我真係冇咁嘅勇氣，冇咁嘅勇氣啊嚇！咁啊呢杯嘢飲係我嘅金桔，仲有呢兩杯就係
呢度首本名菜飲品啦。哦，奶茶嚟喎。奶茶加咖啡啊，應該。鴛鴦啊！佢哋就食老鼠粉，仲有2隻餃子添，3隻。老鼠粉係咩味嘅？老鼠粉咪我哋都有。滑捋捋啊！我哋都有嘅，我哋都有老鼠粉。很喜歡那種銀針粉刨冰上面嗰個。係煎鋭，你講緊嘅係呢個就老鼠粉，仲有餃子。呢個就處理呢個。兩隻手兩隻。睇住啊！冇倒到我一身都係啊！呢個好濃。哇！呢杯正。呢個濃啊！呢個咧點講咧？佢冇咁罪惡感，冇咁邪惡嘅。有啲咖啡飲完咧，你係覺得肯定一定會手震啊，受不了嗰種嘅。佢係冇咁緊要嘅，其實。仲有呢個係豬腸粉啊！唉，就冇乜特別嘅啫，係嘛？唔係啊，都好特別㗎，攞個筷子搞搞佢。啫豬腸粉啊！睇下呢度啲豬腸粉，其實我哋食過㗎，但係唔係呢一家，係街頭嘅喺少印道嗰邊。呢啲應該係辣嘅，呢啲係蒜嚟嘅，我估。嗱，而家咧我可以搭啲馬來西亞觀眾，係一樣嘅。唔係好甜㗎。如果你哋嚟到廣州咧，有啲食唔慣又想食翻啲你當地嘅豬腸粉咧，可以去珍珍咯。落牛腩多，下邊呢啲係應該有啲肉碎。但係咧呢邊咧切到好細粒嘅，唔辣㗎。嗰啲係咪辣椒粉咯？等我試下。都係能夠打開嘅，但係佢哋切法係咁嘅咯。我哋上次食過嗰啲係打斜切嘅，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會落更多嗰啲花生碎啊，嗰啲調味料啊都辣啊！辣啊呢邊。辣啊！辣啊！辣啊！有嘢味嘅。同埋佢哋好中意用啲大頭芽菜，短啲嘅豬腸粉都可以有唔同嘅食法㗎嘛。軟身啲佢呢度。係薄啲，係嗰個腸粉皮薄啲。我話翻去嗰啲好鬼厚啊！佢呢就近似啊手工嗰啲。手工腸嗰種翻到去嗰陣就。因為控制成本啊嘛。係啊，快啊嘛。呢就似沙河粉圈咧，手工做嗰啲。手工腸嗰隻。薄好多嘅。同埋唔算多油啊下邊。哦，呢個牛角包到咗就有個刀添，但係一切嗰個蛋咪碎咗咯。咁你可以睇完先。哦，中間嗰啲應該係蘑菇嚟嘅，我估，係嘛？切你切啦。嗱，我切啦。切。哇，焗過牛角包。黑椒蘑菇牛角包。哇，亂到。哦。咁啲醬汁寫晒落去，嗰啲蛋汁就飲翻佢，係。哦。咁樣寫晒落去啦。唔係寫完之後你飲翻。再攞啲包飲翻佢。我吸引唔到我哋。咩白切雞嗰啲。尤其係白切雞。喺度梗係要食啲南洋風味。呢個都好飲。哇！咁脆嘅我哋嗰度。試過咁樣慢慢搣開佢，一係要多個烘底嘅多士，戒煙多士點住食。哇！好脆啊，揸起身咧散晒嘅。果然冇點錯。果然冇點錯。呢啲啊，反為呢啲咧有喎，要食呢啲啊。唔好點啲啊，會有嗰啲。嗰啲牛油味都好濃好濃啊。超正。係啊，仲有蘑菇。係啲蛋嘅問題應該。分量都多，蛋嘅原因。咁樣滗嚟都得，係啊。蘑菇整得都好食，就係食西餐嗰啲蘑菇，係沙巴食過一次，好似呢度仲，不過呢度冇落胡椒粉。個牛角包咧，你係搣唔開嘅，要成件揸住嚟嘅，要咁樣將啲醬汁滗上嚟，咁樣滗上嚟食咧，哇！個蛋黃先至靚啊！不過枉坐咁耐車嚟啊！有下次嘅話打車嚟。
一試難忘啊！就係呢啲味道，南洋風味算唔算呢？中西合璧都算。香港應該都有啊，冇呢啲冇咁嘅風味。煎蛋都有，煎蛋有，煎蛋都好，多士係香港多士。即係好少咁樣打隻軍團蛋嗰隻。少啲，冇錯。